如果你得一日喺澳門，你要食啲咩？今日我哋去食葡國菜，呢間嘢真係可遇不可求啊！我想食超多次，但係次次都冇門訂，所以如果你哋路過見到，一定要去試下。就係呢間孖國銘記，我一定會銘記你㗎。OK，咁呢間嘢主要就係做一啲比較平民嘅葡國菜，例如今日打頭陣嘅呢個蒜子牛仔肉，我一攞上嚟嗰個蒜香嘅味道直接撲晒過嚟啊！至於呢個薯條點樣處置呢？如果你係一個 real OG，你就會用呢個地燜番茄沙司飲晒。接下嚟就係呢個德國鹹豬手啊，雖然佢唔係葡國嘢，但係唔知點解澳門好多地方都有得賣。如果我日日食嘅話，我隻手應該都會變到咁。有冇人諗過攞呢個豬骨嚟煲湯？應該好有味，有啲滯，整個檸樂，飲完直接醒覺。最後係呢個蒜蓉牛油焗銀鱈魚，佢嘅銀鱈魚都算係俾得幾多，但係我會話個核心絕對係個薯仔，嗰個牛油再加嗰個蒜香加埋一齊，真係 crazy， 哇好飽！咁呢間銘記算係一個本地化咗嘅葡國菜啦。咁下一次再帶大家食一個正宗嘅葡國菜，係咁先。我要幫 MU403執翻個車牌，拜。